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馬識乜識講嘅係 Google Pocket Gallery 實景虛擬藝術館。好，我落咗去屯門公園示範呢個 Google 嘅 Pocket Gallery 虛擬博物館啊！入咗落去之後呢，你就喺個實景嗰度掃下部 iPhone， 然後呢，你可以 download 嗰啲博物館。跟住，譬如我之前介紹過 Vermeer 啦，嗱，我入咗落去，大家見唔見到部 iPhone 呢？佢睇到嘅嘢就係喺呢個博物館嗰度噶啦，佢係跟翻真實 size 嘅。咁你喐住部 iPhone 呢，你就見到嗰幅畫喺邊度噶啦。咁如果你屋企夠大呢，你可以屋企玩嘅 ，OK。好似喺個 gallery 咁樣去行嘅啦，望住我就咁喐嗰部手機，跟住咧你好遠咧，你會行到幅畫下邊就話俾你聽張畫個名。你想近啲咧，你係要行過去嘅，好高清，好得意嘅。好，我再轉埋呢邊，大家唔知你望唔望到啦？嗱，向左邊咧，佢有個窿咧，你直頭係見到實景嘅，佢會。OK， 咁咧去到右邊嗰度，你而家見唔見到啊？就係去翻嗰個 gallery 嗰啲畫噶啦，你見到好深嘅個畫。我唔知係咪俾人哋可以，如果你個 VR 戴住喺個眼嗰度咧，眼嗰啲眼鏡咧，你會咁啊更加犀利啦。咁但係 iPhone 佢係有呢個功能嘅。咁佢而家咧就呢個叫做 Pocket Gallery 嘅系列咧，大家上 Google Arts and Culture 嗰度入落去就揾到，咁你手機版呢個咧，直頭係 download 嗰個 Google Arts and Culture 嗰個 app， 咁你入去就睇到揾到㗎啦。咁我行埋去又係睇到好清㗎。咁啊當然你要部大啲嘅 iPhone 啦，我諗佢 iPad 都應該有依個 app 嘅，我唔清楚 ，iPhone 一定有。Google 真係造福人群㗎，大家快啲 download 去玩啦，係免費㗎嚇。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所有都係盡量回答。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有教嘅畫班去屯門studio.com，畫在點邊呢邊.com，拜拜。